大家好啊！喺嚟緊呢3日2夜裏面，我哋都會一齊去森林入面探險啊！不過有幾件事提醒大家，旅途期間有機會整濕身，記住時刻看管好個人嘅電子產品，例如手機。然之後，我哋就進入全世界最長嘅探險河啊！呢條河有成4000幾公里咁長啊！不過唔緊要，船長知道一條捷徑，到快帶大。張哥哥每日沖涼沖成24個鐘頭，佢全身都係皺紋。至於前面呢隻就係象爸爸啦，象爸爸最中意就係噴水整蠱船長啊，好似而家咁樣啦，仲係幫我洗船啦。好啦，輪到大家濕身嘞噃，預備好未呢？嚟啦嚇，3、2、1，係冇事嘅。好啦，收翻把遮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象哥哥搞到我哋蕩失咗路啦。睇前面呢個古廟入面啲蜘蛛咁大隻嘅，1隻、2隻、3隻喺左手邊，前面右手邊仲有另外1隻蠢蠢欲動，好似想跳上船咁啊！嗱，前面呢個金色嘅銅像就係太象神殿啦，足金㗎嚇，好犀利㗎，側邊仲有幾條嘅眼鏡蛇守護住呢個神廟啊！不過大家放心，睇下啲眼鏡蛇冇戴眼鏡，應該見唔到我哋。啲鱷魚對住我哋虎視眈眈，因為佢哋中意食午餐，所以千祈唔好伸你隻手出去啦。佢哋最中意就係食手指啊，仲會點茄汁嚟食添啊，好味嘅薯條啊！嗱，前面呢個咁熱鬧營地就係波教授嘅大本營啊，佢最中意就係用嚟研究大猩猩啊！睇呢邊隻大猩猩喺度玩粗地鍋啊！好在佢哋成中我哋嘅船。嚟到非洲大草原啊！介紹翻非洲大草原有好多草，有斑馬、長頸鹿同埋非洲大笨象啊！而喺我哋左手邊呢隻就係世界第2大嘅非洲大笨象啦！接住我哋喺大家嘅右手邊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前面水底度有啲乜嘢等緊我哋？冇錯啊！我哋入咗嚟河馬池啊！大家望下左手邊，哇！哇，個口都好大㗎。嗱，前面樹上面呢幾位嘅探險家就係冇聽船長講，跳出船外面，搞到條細牛急踢。長坐定定啦，千祈唔好夾個頭出去啊！因為我哋已經嚟到呢頭族嘅巢穴啦。保持安靜啦！係啦，佢發現我哋啦，小心住個頭啊！佢哋喺度放緊毒箭咯！有冇朋友仔唔見咗個頭嘅？舉手。唔使舉手㗎啦，唔見咗個頭先要舉手啊！唔使舉㗎啦。摸一摸自己個頭，仲喺個頭度，咁就安全㗎啦。最後，我哋穿過前面呢個上地峽谷之後，就返碼頭㗎啦。係啦，好大浪，我哋轉個急彎啦。哇！呢度莫非就係傳說中嘅上帝峽谷？上帝峽谷係由水神同火神守護住嘅地方，但係佢哋好似好嬲咁啊！係啦，煙霧瀰漫，火神發火啦！好大火啊！燒到埋嚟啦！着水真係太危險啦！連啲水都着火啊！係。